我係 Isaac 啦，咁我哋今日就介紹啲甲蟲王者嘅卡啦，咁我哋就由 ID 卡開始啦，咁我就揀咗火系嘅 ID 卡啦，咁我哋 focus 啦，focus 啦係啦。喂 ，focus 唔到啊！你部機啊，咁唔好意思，因為就 focus 啦 ，OK。不如你用問價。咁我哋就去下一張卡啦。係啦，咁啊到呢個無限力之巨人啦，呢個即係呢個超形蟲啦。係啦。咁我哋之後就仲有蜻蜓啦。不如咁啊。係啦。不如咁樣頂啦。喂，部機擺唔到啊！好彩部機有個位咩啫？好彩部機有個位晾住，不過晾住個機嗰個其實係我隻腳嚟嘅，冇晾。好啦，然之後冇啦。咧，我哋就呢一隻嘢啦。啊！臨機啦，已經。呢一隻嘢啦。呢隻。然之後仲有喂，呢一隻嘢啦。你掹出嚟啦。好啦，咁首先我哋有呢一隻嘢啦。好，喂，你後啲啦。唔好意思，咁咧佢咧係啦。之後咧仲有一張 R 噶啦。你快啲啦，爭0秒咋？嚇，咁我就好中意佢嗰張。之後仲有呢一個啦。呢個，喂，打後啲。咁呢個就唔關事嘅甲蟲。係啦，咁我哋呢一集就差唔多啦。咁仲有一個要握手錶喎。係喎，仲有呢個啦。咁仲有一個要同埋呢個啦。咁其實佢都有試過儲一張好啦。嘅女仔卡，我嘅女仔卡啦。咁其實你可以擺。咁我哋呢一集就差唔多啦。好，拜拜。